因為有9種唔同嘅抗氧化劑，可以保護我哋嘅9個系統。OK，呢一個咧就係 Scott 研發出嚟嘅，叫 R9啦，其實係一個抗氧化嘅飲品嚟嘅。喺呢個產品咧就係幫我哋咧增加嗰個抗氧化劑嘅。其實一日咧我哋一餐都有5種唔同顏色嘅食物嘅，但係咧而家嘅食唔到咁多。R9咧我哋叫9，就係因為我想飲呢個，因為有9種唔同嘅抗氧化劑，可以保護我哋嘅9個系統。OK，呢個就唔可以用熱水沖啊，呢個可以用凍水沖。唔同嘅系統咧，其實佢就有唔同嘅呢個細胞噶嘛，要唔同嘅營養或者係唔同嘅抗氧化劑去年輕化嘅。我哋要解決嘅係細胞入邊嘅細胞殼入邊嘅染色體入邊嘅呢個端粒體。端粒體咧就係咧會指定咧你係老或者係學生，就係幫我哋嘅呢個端粒生翻長佢，因為短咗我哋就變老。OK， 皮外系統咧，我哋就係我哋有皮膚啦，我哋嘅頭髮啦，我哋嘅指甲啦，呢啲都可以幫我哋變年輕化嘅。生出嚟嘅頭髮咧係年輕過你而家嘅頭髮。我哋要咁樣嘅結果去叫醒你皮膚入邊嘅細胞入邊嘅細胞殼入邊嘅染色體入邊嘅呢個端粒體去做翻工。生翻仲變年輕化咯，就唔會有斑嘅細胞。所以越嚟越靚咯。第二個就係骨質系統啦，35歲就開始慢慢老化啦。我哋一定要食呢啲抗衰老嘅產品咧，幫你開翻嗰個掣，幫呢個骨質系統咧識得攞鈣質變成骨嘅細胞。你食鈣質先至有補到。另外一個系統就係肌肉系統。如果你嘅身體已經老化咗，你食好多嘅蛋白質，佢都唔會變成肌肉。一定要幫你嘅呢個端粒體年輕化翻，會識得攞你食嗰啲蛋白質做呢個 muscle 俾你。所以咧，好多老人家咧飲好多奶啦、肉啦、補蛋白質，但係補嚟補去都唔長肉嘅。消化系統都係，因為好多老人家有便秘啦，其實我都會叫佢食呢個，幫佢調整翻嗰個消化系統，呢個呼吸系統啦。因為有啲人咧肺活量越嚟越差嘅，所以你一定要幫佢抗衰老，先至佢可以呼吸更加正常。泌尿系統咧，泌尿系統女仔咧就有呢個問題，就係尿道發炎，係咧你要幫佢開翻個掣，幫佢年輕化，識做翻工。內分泌系統咧，呢個就係我哋荷爾蒙系統嚟嘅。女仔係女 M 係好嘅，因為佢排好多毒。如果嗰啲已經比較提前更年期嘅嗰啲人咧，提前老化咧，其實佢有好多副作用嘅。同埋最後一個咧就係生殖系統啦，就係好天然嘅方法幫你年輕翻，幫你年輕翻咧，你就會自然有感覺。其實食一包可以足夠提升翻你好多嘅嘢，所以因為我哋而家嘅科技咧，佢可以濃縮到好緊要。我哋嘅呢個紅蘿蔔素啦，其中一個好勁嘅抗氧化劑啦，你一包咧就係等於咧30條紅蘿蔔。呢個玉米黃真係可以保護我哋嘅眼啦，好幫我哋嘅淋巴排毒。呢個我哋要花青素啦，花青素係2 kg 嘅藍莓嚇。我哋用茶多酚啦，茶多酚你要飲差唔多12杯嘅綠茶。呢個牛黃酸咧1公斤嘅杏仁點樣食啊？呢個葉黃素食魚甘藍，食到2甘藍。食2 kg，兩同咧係我哋好多檸檬啊，或者橙皮啊，都有呢個兩同嘅。呢個我哋做提取最濃縮，所以變成一包搞掂。OK， 因為好似有啲似奇異果味咁嘅。我哋有38種蔬果，係因為好多生冷嘢啊，我哋一定要加啲中藥。紅棗啦，我哋嘅杞子啦，我哋嘅桂圓啦，同埋咧雞松茸可以幫我哋做肉飲，同埋咧可以保護溫性。午餐後、晚餐後都得。第一次飲嘅話咧，我建議大家飲兩包先，就係午餐1包，晚餐後1包。1個月之後咧，你都可以每日1包都可以啊。最好嘅投資係咩咧？唔係買樓啦，唔係買其他嘢，係投資落自己嘅身體入邊。